首先呢，就係去呢個USJ Info 裏邊呢，咁呢就睇下呢，你去嗰段時間呢，究竟係多唔多人啦。咁啊，盡量揀啲平日啊，唔係假期啊嗰啲咁嘅地方去啦。咁你少啲人就會體驗好啲，排少啲隊啦。咁跟住呢，你就要上網買票啦。咁就你可以去 K6嗰啲地方睇下啦。雖然佢就唔會話特別平，因為差唔多咧呢個咁嘅 USJ 咧，咁都係公價噶啦。咁裏邊咧有一個咧就連埋一個餐飲券咧，就會平少少啦。咁可以望下啦。咁你買完票之後咧，跟住佢就會 email 俾你咧。咁有個 QR code，咁你咧基本上咧拎住呢個 QR code 咧，俾佢 scan 咧就可以入場噶啦。咁你去環球影城玩咧，咁就一定要下載佢嗰個 app 啦。咁下載咗佢個 app 之後咧，如果你幾個人一齊去玩咧，就可以將嗰幾個人咧就 group 埋一齊，跟住抽嗰啲整理券啦。咁其實嗰啲整理券咧就係話入場券咯。咁如果太多人嘅時候嘅話咧，咁佢入去嗰啲熱門地方咧，例如馬里奧區咧，咁就需要呢個整理券啦。咁你 group 埋一齊之後咧，咁就大家可以一齊抽呢個整理券咯。不過你留意翻咧，你買完飛之後咧，即刻個 QR 咧係 scan 唔到入個 app 度嘅，咁你唔需要驚嘅。咁有陣時可能等幾個鐘頭啊，或者大半日咁咧，之後你就可以加入去個 app 裏邊嘅啦。咁咧最大個秘訣咧，就係你真係要早啲去到排隊入場啦。咁你首先就好簡單嘅啫，你開個 Google Map 啦，然之後就揀低你去 USJ 啦，咁就再揀你自己出發嘅地方。咁你就揀呢個到達時間係朝頭早6點半。咁你差唔多去到咧，咁咧你就應該咧可以咧排喺都幾前嘅位噶啦。跟住咧差唔多到開場嘅時間咧，佢就會跟住叫你過安檢啦。咁留意安檢咧就唔可以帶啲長嗰啲自拍棍啊。總之你就當好似過機場咁樣，咁啊差唔多噶啦。嗰啲都唔好帶啦。咁之後夠鐘入場咧，咁就唔使問噶啦。跟住成堆人咧向住嗰個方向跑咧，就係大家都係衝去呢個咁嘅任天堂區噶啦。咁啊，最熱門個遊戲咧就係嗰個 Donkey 過山車啦。咁第一件事咧，咁咧都係玩咗呢個 Donkey 過山車先啦。咁一開始入去嗰陣時候咧，好快嘅咋，一陣間就可以玩到。咁第二個多人嘅咧就係呢個Mario 賽車啦。咁啊，玩完 Donkey 過山車之後咧，咁啊就去玩呢個Mario 賽車啦。咁啊，最多人排隊嗰兩樣，咁你都玩咗啦。咁你已經慳翻好多個鐘頭啦。咁剩低嘅行程咧就好隨意啦。咁你可以打開個 Apps 睇啦。咁你就 sort by 呢個排隊時間。咁你就會見到咧，就某幾個項目咧就特別多人排嘅。咁你睇下自己鍾意玩咩，咁就可以就去排嗰啲啦。咁通常都係排個零鐘頭咧，咁就玩到。咁咧入去呢啲樂園咧，咁咧食物嘅質素咧就真係起伏好大嘅。咁通常咧我就簡簡單單，咁啊食漢堡包夠飽肚，咁啊又穩穩陣陣，唔會太難食。咁啊可以睇下呢間漢堡包餐廳啦。咁佢喺中間位置，咁啊嘢食又唔係太差，又唔係太貴。咁我覺得係可以考慮一下。咁你玩下咁樣咧，唔經唔覺咧就會玩到6點幾鐘。咁6點幾鐘之後咧，啲人就開始散咯喎。咁散咗之後咧，咁有啲原本排隊好耐嘅咧，跟住咧都會少咗人嘅喎。例如 Mario 賽車咁，差唔多臨散場嗰陣時候，跟住就冇人玩嘅咯喎。咁啊，我都玩咗差唔多成4次。同埋跟住嗰個耀西，跟住夜晚睇任天堂嗰個景又係幾靚嘅喎。咁啊，夜晚入咗夜之後咧，都記住入去打下卡啦。玩完呢次環球影城咧，咁我就發覺，如果你唔買花 pass，
其實咧都可以玩到大部分設施嘅喎，唔一定要買花 pass 㗎。咁最主要嘅秘訣就係真係要早啲去到排隊入場啦。如果你睇完呢個咁嘅攻略之後咧，覺得有用咧，咁你都可以俾個 like 啊、留言啊同埋訂閱啦。咁之後咧有機會我就會再分享多啲旅遊嘅資訊，咁大家可以睇睇啦。